没事了妹，想过来拿东西是不是？你翻嚟呢隻手機影你啊，影相啊 ，BB， 哎呀，見到媽媽就喊。你攞手機嚟行。哎呀，媽媽攞咗衫俾你換，一陣間就放學噶啦，好快。媽媽一陣間就嚟接你放學。沒事了，沒事了妹，想過來拿東西是不是？今日要煮一個台灣好出名嘅一個湯，剝皮辣椒雞湯。呢一罐剝皮辣椒咧係我家婆嘅朋友，佢喺台灣翻嚟嗰陣時幫我哋帶嘅。喺淘寶買嗰啲好似冇咁好食，煲起身。嗱，係咁嘅。煲呢個湯一般咧就係放嗰個雞肉、花甲咁樣放落去煲咧，佢就好好飲、好鮮甜。花甲唔使放太多，所以我買咗呢幾隻就夠啦。我今次用嘅係大扇雞，放咗半隻已經好鬼死大煲，好多肉。我睇啲台灣博主話呢個湯咧煮好之後關咗火，再倒一啲剝皮辣椒嘅汁落去，咁樣嘅話會更加好飲。再放一條辣椒，再放多一條。邊個又喊又瀨尿？見唔見到自己嘅衰樣？見唔見到？衰唔衰啊個樣？衰啊！曳曳豬啊你！入邊個？好啦，食啦食啦食啦！放學翻嚟一定要食嘢係咪啊？係啊，一定要呢個係咩糕啊？知唔知？櫻花糕啊！櫻花糕，咁咪玫瑰味嘅嗰個係咩味啊？呢個係櫻花糕，櫻花味嘅食。咁嗰個係咩味㗎？嚇？嗰個我唔知喎，唔准咁樣搣嚟食，咁肉酸食嘢，咬嘛。坐好好，寶寶坐好坐正正。瀨尿豬食嘢啦，瀨尿豬。食晒啦，冇啦，坐好。呢陣，我俾媽媽知點解媽媽攞衫俾你，你要喊到咁慘嘅？因為我有住想嘢接我放學。如果你明知媽媽唔會接你翻屋企噶啦，攞衫俾你啫嘛，點解你要跟住落去嘅？你以為佢接我翻屋企啊？啊咁啊！你一見到我就喊咯喎，你特登喊俾我睇嘅，你就想我接你翻屋企係咪？啊！媽媽一走咗2秒鐘你就唔喊啦，好蠱惑啊你，古惑惑。剝皮辣椒雞湯，睇得唔得咯喎？好好食，但係又香。好飲啊！你覺得唔辣咩？唔有。哇！有雞雞。我有個背殼，咁係台灣美食剝皮辣椒雞湯，一定要放花甲，嗰樣先好食。你阿嫲都話辣，你話唔辣啊？好勁喎你！哇，好勁啊！耶！超甜成個。